我驚到咧唔敢再用，因為咧佢一挑起咗個傷口咧，我就好似重感冒咁啊！我係個人係唔識喐噶，唔想起身啊！後尾咧要煲咗一樽叫做石唇魚嘅湯，專門修復傷口嘅，300幾蚊煲一次，得2條魚仔嘅啫。飲咗之後咧，佢就修復咗之後，我就唔敢再用去敷我條頸啦。但係我估唔到呢個奧利拉 P90，佢竟然間令到我個食道完全通翻晒。原因呢我16歲就開始嗰個鼻水倒流影響晒整個喉嚨。曾經我試過咧係咁去睇醫生，佢個醫生就3日嘅收鼻水藥，但係佢就會復發嘅嘞喎，即係好翻3日啊！個醫生就問我：你屋企人有冇鼻癌？我話有，即刻寫紙我去佐敦嗰度睇專科，睇一次1000幾蚊。咁佢幫我照過晒個喉嚨，佢就話：你鼻癌就冇啦，不過你成個喉嚨嘅肌肉鬆弛咗，我唔知點解。佢就開咗一啲類固醇嘅藥俾我食，食咗5日，當時係舒服咗喎，一停咗藥又復發嘅嘞喎。我其實係諗盡方法，揾好多嘅健康產品嚟幫我，因為食藥已經冇效，因為佢食到我嘅體質好寒。你估寒成點咧？寒到我夜晚黑唔敢出街，係咪好慘啊？香港夜生活咁多，我係要好乖咁樣落咗題。依家用咗呢部機咧，我依家晚晚落去樓下散步行樓梯，我都冇問題。你話呢部機勁唔勁啊？值唔值得買啊？嗰幾千蚊係咪？所以咧，我係嗰段腳痛嘅時間咧，我係足不出戶，我就係咁樣同人講下，有啲朋友入嚟我屋企試下，咁我就無啦啦就升咗 M1，非常之興奮，非常之高興，咁又好開心，好開心，真係好多謝奧利拉呢個公司有咁好嘅產品，令到我回復健康，好開心。